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睇 Grab Car， 我花 John。今集嘅一周 Grab 时回顾啊，讲一讲上个星期啊24号到30号3月2019年所发生嘅一啲关于 Grab 嘅新闻事物啦。咁今集嘅主题咧就系讲紧呢个团结就系力量啊。咁我点解我咁讲咧？其实同上个星期一单新闻系有关嘅。咁趁呢個影片未開始之前咧，打一打廣告啦嚇。如果係要註冊成為呢個雪隆區嘅 Grab 司機啊，即係 Clan Valley 嘅司機啊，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01082574 WhatsApp 我。如果係同註冊冇關嘅咧，就盡量唔好啦嚇，盡量唔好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因為呢個電話號碼係我係攞嚟做 Grab 噶。OK， 咁首先都係要介紹一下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 channel 係講一講，通常係做一啲Grab 的講解的。那如果你是未 subscribe 的話，就記得 subscribe 我們的 channel， 然後呢 subscribe 了之後記得要按響這個鈴鐺，那你按響鈴鐺之後，你訂閱了 subscribe 了之後，如果我有新的片upload 的話，你就會收到通知的了。那今天就好笑的，就認識了一位新的司機，他就知道我有做這個 YouTube， 快快去 search 了這個 YouTube，然後說哇，有千幾個人 subscribe 喎， OK 我去按個鈴鐺先。好得意啊，朋友，呢位叫 Philip 嘅朋友好得意。 OK， 咁繼續啦嚇，咁我哋就直接就講一講呢個過去一周嘅新聞標題啦。其實過去嘅新聞標題其實大家都睇到啦，仲係圍繞住呢個 Grab 嘅 cancellation 嘅嗰個 fee 嗰個熱潮嘅。所以可以看到24号嗰日，又喺 The Malaysian Reserve 嗰度就有一個新聞標題，就話到 Grab drivers' income sees a 6 million loss on late cancellations， 即係話Grab 司機因為嗰啲乘客遲到啊，而導致 Grab 司機損失大概600万嘅，即係遲 cancel 嗰啲啦，即係如果係冇實行5分鐘 cancel 罰錢嘅話。即係包括嗰啲係時間啊、精神啊、車油啊、經濟上啊、精神上嗰啲損失啦。所以呢一個數字睇落去，一年600万咯，可以做好多嘢啊。OK， 咁就第二個新聞咧，就係26号嗰日嘅，佢就講到啦，係咪好唔爽 Grab 啊？咁其實仲有好多 Apps 可以叫車嘅，咁我就唔喺度推介其他 Apps 啦、咁呢個新聞咧係 The Star Online 26号3月2019年嘅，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睇啊。可以講係有少少抽水嘅新聞啦，即係話哦，你哋唔中意 Grab 嘅實行呢個 cancellation fee 冇問題，咁你可以搭其他公司，就順便推廣一下其他公司咁啦，好似。OK， 第三個新聞咧就係講到呢個 Grab Malaysia drivers defend new cancellation fee policy。呢個係 The Star Online 27号3月2019年嘅新聞嚟嘅。咁呢個新聞其實係講我哋 Grab 司機咧有一個工會嘅，叫Grab Car Driver Association 咁嘅嘢嘅，好似佢又講係訪問到入邊嘅一個其中一個會員咧，佢就講到其實呢一個 cancellation fee 係爭取咗長期爭取咗好耐嘅，咁而家公司先俾我哋馬來西亞嘅 e-hailing Grab e-hailing drivers 啊，即係我哋司機，所以佢又講到其實。是剛才都講了第一個新聞你看的損失，其實除了這件事這個是可能是他用數字來計，可能是經濟上的，那實質上有什麼損失你可以在裡面看一看。那我上一次做那個跟李欣怡小姐做那個訪問都有講到多少了，為什麼我們會是這麼迫切啊，就是司機做到如果是登到遲到客仔或者是不出來或者是遲 cancel 的，其實是不是說做 Grab 而已，有時你等朋友可能你都等到5分鐘、10分鐘你都覺得很不耐煩，何況我們是這個是賺食的，這個是飯碗來的，所以大家要明白為什麼大家可能對那3元，有些人看到很大，有些人可能是沒什麼所謂，但是我想跟大家說啦，就是這個其實我說不好聽是懲罰那些有慣性的，就是慣性就是一向都愛人等開的，好似真係有咁嘅乘客嘅，有好多嘅，甚至乎都有一 part 就係講到 book 錯地方，佢又覺得你應該知道佢 book 錯個地方喺邊度嘅，將應該咁講啦，我就喺呢個大樹頭嘅，但係我就唔小心 book 到巴士站，跟住咧我就覺得
我 book 车噶啦，我 book 车，我就觉得司机应该知道我喺大树头等嘅，而唔系巴士站。巴士站真系有咁嘅乘客嘅，我今日先遇到嘅啫。真系有时都几嬲嘅，所以如果可以避免，要避免呢个好简单嘅啫，要准时啦。第二就系 make sure 你 book 之前系个地方系啱嘅，接载嘅地点系啱嘅，咁样就好可能会避免呢个问题噶啦。OK， 咁样仲有呢个新闻就系、是、其实系同一个新闻嚟嘅。就是講關於上個星期咧，有個女司機，其實呢個新聞係有個係佢喺 Facebook post 先嘅。咁呢個女司機佢就講到，有一日嘅公司就 suspend 咗佢嘅 account， 暫時停咗佢機，即係佢做唔到工作啦，佢做唔到 Grab。跟住佢就唔知咩事啦。後屘佢打電話喺公司問，公司就話收到投訴，話有一個乘客講呢位女司機企圖想打劫嗰位乘客。跟住佢就奇怪咯，咁 OK， 咁有冇報案咩？有冇報案紙啊？乜嘢？又冇喎，個女乘客冇報案啊。反而公司要要求呢位司機去報案。咁呢個可能係嗰個搭接電話個 operator 提議噶啦。我成日都幫我司機講噶 ，customer service 係負責接電話嘅啫，可能冇聽佢哋係 helpline 嘅接線員。所以他們可能有些事情他們不太清楚，例如這些這程序上的事可能啦，可能啦，甚至乎有時他們有些是不懂辦事的，就是你一個問題問十個接線員，他們可能有十個答案給你的所以很可能是因為這樣發生了一些這樣的問題啦。接著問最大的問題就是，如果你說這位司機有錯的話，那你應該是調查清楚先啦，但是不是的，你就知道呢位女司機要出嚟開呢個記者招待會嘅時候，就開翻佢嘅機，就聯絡佢開翻佢嘅機，跟住就無端端就俾咗700蚊佢。呢700蚊咧，聽講佢最後係知道，正知道係原來係賠償俾佢個損失嚟嘅。咁我就好奇怪啦，咁點解你唔查清楚先，或者係你應該揾兩方面嚟調查清楚先，淨做呢個決定？而不是叫那個女司機去報警才這麼奇怪的。那個女司機其實最後面她那裡也有講到，在 Facebook 那裡就是很後悔和很可惜，應該這樣說，她覺得很惋惜，是因為她的車當時是沒有這個行車記錄器的。就好像我之前有個 video 就是講到，其實dash cam 對司機很重要，不是只是 e-hailing 而已， e-hailing driver 而已，就是不是只是說你 drive grab 一定要正需要的，其實不是的，所有司機都很重要。好像這件事裡面，其實如果是當時有 dash cam， 可能的事情不會發展到這樣。 OK， 剛才那些就是新聞，我講一講就是這個巴生谷司機的通知，即是 notification。 不好意思，我可能會趕一點點，因為現在已經很晚了。OK， 咁上一個星期咧，2019年3月25日嘅時候就有一個咁嘅notification 啦，就係同我哋講有一個 briefing， 一個說明會啦，就係講我哋司機點樣報税啊，咁樣又邀請300個司機咧，可以到嗰度就聽呢個 LHDN 啊，即係稅務局嗰度講一講我哋 e-hailing driver， 我哋 grab driver 係應該點樣報税嘅。其實我是早上收到的時候呢，我就沒心去的，因為我老實說我真的沒心去的。後來那天就收到很多朋友一直問我，就他們 WhatsApp 我，我經常都說不要，除了註冊的東西就不要 WhatsApp 我，但都是有人 WhatsApp 我，但都沒所謂啦。那他就問到我，他就說你懂不懂報稅啊，怎樣報稅啊，我說我不懂的。跟住我諗到咁多人問我，哎呀 OK 啦，咁我就諗住去夜晚就去註冊睇下報個名，咁樣去嗰度睇下佢講咩啦。結果就嗰、那個 form 報名嘅 form 就已經滿額，個名額已經滿咗啦，所以就冇機會報名啦。所以就我都唔知點樣啊。如果大家係有人去出席過呢個說明會嘅話，可以分享一下啦，喺下邊留言如果有嘅話啦嚇。OK， 如果下次真係再有一個 briefing for LHDN 嘅話，我嘗試啦去註冊睇下入到冇啦嚇。OK， 咁跟住2019年3月27日嘅時候咧，就收到一個咁嘅 reminder 啦。
reminder 嘅 notification 嚟嘅，一個通知係提醒我哋 update 我哋嘅司機 app 最新嘅。如果你嘅 app 係普通人氣咧，就唔需要驚嘅，一直可以 update 嘅。如果你嘅係神氣嘅話，就冇 update 啦嚇，我勸你。OK， 咁樣2019年3月23日，依、這個唔係23日嘅，所以月日期冇改到，應該係29日嘅。咁樣佢就講到喺呢個 New Central 喺呢個 Cal Central 嘅 New Central 嗰、那個shopping mall 啦。佢以平時我哋係要屈入去，跟住喺嗰個 copy 邊嗰度接客噶嘛。咁我而家咧有一個新嘅pick up 同 drop point 係俾我哋grab driver 用嘅，專用嘅。其實今日我都有去過呢個地方，我特登去睇下個專用嘅地方係點樣嘅。So 如果睇個圖啦，個圖又講到第一張圖嚟講，如果你係喺呢度位置度入，佢要叫你係做一個左 U turn 嘅。啊，呢、這、一個我唔知係咩 force 咗啦，應該係一個保安公司嚟嘅。就我今日去都有一架停喺度，誒唔係啊，兩架。我今日去有兩架停喺度。So 佢北字嘅位置其實就係我哋 grab 嗰個專屬嘅 pick up drop point 嚟嘅。So 你知道啦嚇，你入去直去就係呢、這個coffee bean。So 呢一邊轉 U turn 翻嚟咧，其實後邊有得出翻嚟嘅，所以你唔使驚嘅。所、so, 以好似睇到呢個圖咁樣啦，你 U turn 翻嚟呢度有五個位俾你 park 嘅，你係睇到呢個 grab 嘅 sign 嘅其實。所以是啱嘅，你轉左 U turn 就啱噶啦。跟住呢度有五個位啦，嚟睇到1、2、3、4、5。So 呢度咧係佢講最多俾我哋等10分鐘嘅。就我嚟到嘅時候就好笑嘅，因為有一架 van 車 park 住啦，你係 U turn 唔曬噶。如果你揸短尾嘅車，例如 Axia 嗰啲可能得啦，因為你嘅 turning 你嘅 radius of turning 應該細啲嘅，將你轉嗰、那個你轉彎嗰個幅度啦。但好似我揸射單就辛苦啲啦，我要褪咯。佢問個 guard 啦，喂，呢、這個位唔係我哋嘅咩？做咩你俾嗰個 security guard 嘅車停嘅？嗰出邊個 security guard 幫我講，哦，咁你褪住入咯，你慢慢褪，跟住轉入去咯。佢態度都麻麻啦，唔係話唔好啦，將我哋停噶嘛喺度。跟住我就去停啦，停咗之後就等咗五分鐘，就有人叫到車啊！而且叫車嘅人就咁啱企我隔離啫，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啦嚇。你哋唔使驚㗎，依個位停轉咗翻嚟，你照樣個頭對住呢度嚟拍冇相干，因為係可以出翻嚟嘅喺後邊，所以唔使怕嘅呢度。OK， 咁樣過去一周嘅所遇所見啦嚇，咁樣其實點解我呢條片會咁遲咧？係因為禮拜嗰日就有啲嘢做啦，我就去如果有留意到我 YouTube 嘅 post 咧，我就去參觀咗呢、這個丹馬什本地嘅巴拉邦布，即係消防局。咁其實都幾好玩嘅，幾學到幾多嘢嘅喺嗰邊。啊，就都頭先有一樣嘢一開始就講啦，就係、是、團結就是力量，就係嗰度我都體驗到一樣嘢。其實佢哋消防局其實係高講 teamwork 噶，因為如果你冇 teamwork 嘅話，可能你唔單止救唔到人，仲會累死你自己嘅夥伴、你嘅同伴，所以都幾好噶。我跟住點解仲會咁講咧？其實唔係因為嗰個 bomba 嘅事啦。其實是因為這一單剛才我講的新聞，就是個女司機出事的。你看看後面那排是新山電召司機來的，後面那排就是說這些司機是跟這個女司機是一起站出來開這個記者招待會。我以前的 video 我也有講過，其實我也有時不時出席這些記者招待會，好像今天有這個個 safety driving centre 佢哋就有記者嚟啦，都係嗰出席嗰個説明會，我都係去嘅嗰個説明會。咁我想讚一讚呢班司機嘅，就係佢哋真係好團結，就同我喺 Canberra 睇到嘅情景有少少唔同。Canberra 咧，老實講，真係我未見過咁團結嘅情形，真係未見過，真係未見過。所以我想講就係呢班司機做到好啦，跟住佢哋展示咗呢個團結就是力量啦。因為呢個女司機佢係堅信自己冇做錯嘅，佢為自己爭取翻佢自己嘅權益同清白。咁樣做有一班好好嘅咁嘅 driver group 嚟同佢企埋一齊。所以點解我講即係團結就係力量？而家佢個新聞出咗嚟，我嘅理解啊，好似係因為佢要決定做呢個記者招待會啊 ，Grab 先至會入個700蚊俾佢嘅。我嘅理解啦嚇。這個未必是真的，我的理解是這樣。所以如果他不做這個記者招待會，第一他還不到自己清白，第二
幾分鐘就咁樣俾人屈，就屈屈而終噶啦。將以前人哋成日講 Grab 連咁 suspend ban driver， 呢一個 case 就係一種例外，因為其實 Grab 都 ban 司機、受傷司機都好有經驗噶啦。但係點樣都要有錯漏嘅時候嘅，我成日講噶嘛，世事冇絕對。咁呢個就係嗰個錯漏啦。所以就希望公司其實下一次要，尤其是針對啲咁嘅 case 啊，將有時乘客可能會係虛報嘅。就講我哋打劫佢啊、非禮佢嗰啲，唔該真係 check 清楚先，跟住正做一個 action， 或者係真係 call 咗呢位司機先，聯絡到佢，同佢講你要 suspend 佢嘅用意，你唔係因為佢做錯事，係因為你要調查。唔該你同佢溝通咗、聯絡佢、通知咗佢，等佢了解嘅情況之下，你先至做嘢。咁之後，如果你查到佢真係冇事，你要俾翻嗰$700獎上去冇問題。而不是好像现在这样的人来讲你要做这个建设招待会你才这样做，我觉得不是挺对的。甚至乎他account都这样就开了，很奇怪，建设招待会 未搞定之前就开了，那我不知道他有没有交代究竟那个虚报的乘客会有得到什么后果了就不知道了，这个真是不得而知，要看回这个女司机他的发表了。OK 啦，咁樣今集嘅 video 嘅 music credit 又俾翻呢首歌啦 ，Rock and Joe 都係例牌啦，我都好中意首歌啊，所以就一直認住啦。OK 啦，咁樣今集嘅 video 就做到呢度啦。如果係覺得做到唔好嘅，唔好介意，因為而家我真係好攰啊，呢幾日真係好忙好忙，所以我就趁漏嘢快錄咗佢。因為如果唔係，我唔知拖到幾時先可以做俾你哋啊。所以真係如果做得唔好，真係多多包涵啊。如果做得 OK 的可以幫到你朋友，你覺得你就 share 俾你朋友睇啦。跟住如果你覺得 OK 的就記得俾個 like 啊嚇，除咗 share 俾啦 like， 跟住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嚇。今集 video 就到呢度啦 ，thank you 啦，拜拜。